清楚，我交俾你嚇。好，咁啊，大家好啊，我係 John 啊，咁啊，今年咧，大家估下我幾歲啊？咁啊，我今年50歲噶啦。咁我喺一個名店裏面咧，就做一個擔任一個保安嘅工作啦。咁啊，我平日咧都要企咧比較長啊。咁對嗰個體力咧係需要好大。咁啊，亦都今日我講下咧，我用住大多美嘅我食嘅3寶啊，咁點樣可以保持自己一個咧嘅身體嘅好好嘅狀態啦嚇，就唔怕話又冷又熱啊，同埋咧我有去參加一個健身比賽，咁啊點樣可以喺平時一個咁高嘅體力要求底下咧，再可以去應付比賽咧咁樣。好啦，咁講下啦，咁依家咧天氣係熱得好緊要，係咪啊？咁又成日出汗啦，咁大家都中意點樣啊？咁凍嘢噶嘛，係咪？咁夜晚咧出去咧就可能嗰啲BBQ 啊，咁佢又好多油啦，又好鹹啦，咁咧好容易咧就會出現一啲毛病啊！即係身邊嘅人咧，我見到都好多都話咩又中咗流感啊，即係個乙型流感啊，甚至乎又有一個新冠啊都中埋，咁都經常係戴口罩嘅節目。咁我就有3樣點樣可以對抗咧呢一個嘅感冒嘅氣管問題，同埋一啲腸道。好，第一啦，咁成日食咧，呢天氣咁鬼熱咧，咁你而家會啲凍嘢啦、雪糕啊，可能食下沙律啊，咁唔使興合合啊嘛，食下啲生魚啦咁跟住淨係凍好悶㗎，咁又會出去整下啲 BBQ，跟住麻辣火鍋咁樣，哇！其實咁樣温度咁極端咧，係對我哋嘅腸道咧就非常之刺激嘅。咁食埋咁多冰嘅嘢咧，咁我好容易咧就消化不良啦，個肚脹啦、胃脹啦咁甚至乎好容易屙啊、嘔啊，或者係幾日都出唔到啊，冇得去廁所啊咁甚至乎啲口氣重啊、離開型啊咁樣，呢啲全部咧都係我哋腸裏面咧啲菌失去咗控制，有啲信號嘅咁我呢個樂麗果酵素樂麗果酵素咧加埋一個益生菌，咁佢首先講下樂麗果酵素先啦，佢係一個天然嘅發酵酵素啦，咁可以咧調節翻我哋嘅係啦，咁調節翻我哋咧腸裏面咧嘅，咁加埋呢個有300億嘅菌係啦，咁就可以好好咁保護我哋嘅。咁佢呢一個咧係有成1440小時嘅發酵，咁就冇添加嘅，咁就咁飲咧就好好味嘅。咁仲有係佢裏面咧有天然元素喺度啦，咁令到我哋飲咗之後咧，可以自己調節翻個身體。其實我哋本身咧都少會自己好噶嘛，咁只不過係快啲同慢啲。咁平時成日飲佢咧就可以就算咧有啲都可以好快去變翻好啦。咁平時飲緊咧，我就真係冇話啲傷風感冒啲喉嚨痛冇嘅，而家係。咁我每日咧就4包嘅，早2包，夜晚2包，係啦。咁就我哋保健啦，咁我一家大細都飲緊佢，咁係好好嘅一個產品嚟，就係好好一個保健品。咁大家都可以問下你身邊嘅朋友仔啦，甚至乎上下 AI 睇下，
嘅呢一個牌子嘅內圍果酵素。咁另外咧就講下係啦，咁外面啦，咁其實都係挺大陽光㗎嘛，係咪？咁陽光咁強烈嘅底下咧，就會令到我哋好快即係老化，不論係啲皮膚啦，甚至乎裏面啦，都會產生好多熱。咁樣點樣可以又可以保護翻我哋皮膚啊？就唔使即係出斑啊，或者出油敏感啊。咁其實咧就可以食維他命 C 嘅。咁維他命 C 咧就可以抑制呢個黑色素啦，白翻啲啦，又唔使話成日都有咁暗黃啊咁暗啊。咁減少翻呢一個紫外線咧，帶嚟翻我即係俾我哋嘅啲嘅衰老啊同損傷。咁當然啦，仲要我哋可以一個防曬啦。咁其實太多味咧都有防曬，同埋又洗面嘅。咁我哋出油出得疏勁啊嘛，咁就需要咧係洗乾淨佢，咁就保持乾咗啦。咁提升我哋點樣可以提升個免疫力咧？咁夏天咧成日都吹啲冷氣啦，咁大家可能身邊嘅人都會喉嚨痛啊，或者傷風感冒啊咁樣。咁呢個維他命 C 咧就會我哋流汗都流走咗去㗎啦。咁所以咧大家都要每日都要食。咁其實我哋呢個維他命 C 咧食一條咧就等於有500嘅毫克，500 mg 喺度。咁其實我哋人一般咧就100 mg 已經夠啦。咁我哋500嘅維他命 C 咧就可以令到我哋更加好咁保護同埋提高咧抗衰老化啊嘛，係嘛？咁大家都中意後生嘅。咁其實咧有一個好簡單嘅實驗啫。咁攞一個嗰啲煙酒啊，煙酒咧就好強嘅氧化劑嚟，可以氧化嗰啲病毒嘅細胞壁，等佢就死咗嘅。咁強咧，我哋將佢放一啲嘅維他命 C 落去咧，佢可以即刻變白咗喎，嗰啲個煙酒。咁而檸檬汁都得，不過就冇咁犀利嘅。再落去咧，佢就又變翻一個啡色。咁如果一滴去我哋維他命 C 咧，食咗佢咧，即刻變翻白，咁就好強一個嘅抗氧化。咁咧價錢都非常之貴。咁一年嘅維他命 C 咧，講緊2蚊都唔抵，係嘛？咁買個檸檬都4個幾5蚊啦，咁仲要比一個檸檬更加強喎，其實都係講緊個幾銀錢㗎嘛，非常之經濟實惠，好好嘅保護全家嘅維他命 C，天然㗎，係天然嘅。咁佢有好多唔同嘅水果喺裏面啊。咁益生菌咧，我就再講下益生菌嗰度。呢個益生菌咧有13種咧，係冇5種。咁有2種咧都係天然。咁裏面咧有益生元啦，咁佢啲益生菌咧需要食一啲益生元咧，佢先至可以長大到嘅，可以去增長到嘅。咁佢增長到之後咧，就可以多咗嘅益菌啦，咁就將啲壞嘅菌咧就排除，咁就等我哋唔使話咁容易病啊，或者或者去唔到洗手間啊，都係因為一個益生菌唔夠所產生到。咁而益生菌咧，甚至乎咧可以令到我哋情緒更加穩定，更加係好嘅喎。咁依家其實會好多啲不論大人小朋友啊，都好容易唔高興啊、猛緊啊，或者佢試下食下呢個大多明啊，呢個益生菌啊，係令到個情緒咧係穩定。咁最緊要咧個腸道啊嘛，咁因為我哋70%嘅免疫咧都係嚟自於個腸嗰度，咁我哋有足夠嘅益菌咧，
就會可以對抗一啲唔同嘅病菌同病，例如感冒或者係其他嘅流感等等。咁三個夾埋咧，除咗一個好好嘅抗衰老抗氧化咧，就係一個好好保健啦嚇。咁呢一個咧，獨麗果酵素咧，就係可以將我哋個肝嘅毒咧，咁我哋平時食埋咁多外物嘅嘢咧，就可以將佢出嚟。咁三個夾埋一齊咧，就非常即係令到我哋咧好強嘅免疫力，有好嘅免疫力，就將一啲唔要嘅嘢咧就排走晒，好嘅嘢咧就可以令到我哋吸收。最緊要保障一家健健康康即係病好辛苦㗎嘛，又要跑去睇醫生係咪？跟住係要食藥又做唔到嘢，好嘥時間。係，所以我見到你都越嚟越靚啲皮膚，係越嚟越後生。跟住後生好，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我食住呢餐。係啊，年青